歡迎嚟到奧地利經濟學派第3堂，進一步嘅推論手段。咁同之前上2堂一樣，都係出自呢個《人經濟與國家》喺呢個羅斯巴特作嘅《Man, Economy and State》by Murray Rothbard。咁我哋第3堂入邊第一樣嘢，我哋會講到咧就係財貨 goods。咁咧，你可以理解佢咧同係手段 means 咧係一樣嘅嘢嚟嘅。總之，只要係滿足人類慾望嘅 means 咧，就係屬於係財貨係 goods 㗎。咁佢唔存在自由財 free goods 或者嗰啲免費物品嘅嗰啲。通常我哋講嗰啲數量好多、極其嘅豐富嘅嗰啲人平時行動係唔會用嚟擺喺佢嘅考量以內入邊嘅嗰啲嘢咧，例如空氣啊嗰啲咧，佢哋係屬於一啲嘅一般條件 general conditions。咁呢啲嘢咧，我哋平時行動嘅時候咧，係唔會納入喺我哋做行動嘅時候嘅一啲考量入邊嘅。咁至於邊啲先係真正嘅財貨咧？咁又分2大類嘅，一種咧係叫消費財 consumer goods， 第二種咧係叫做生產財 producer goods。咁乜嘢係嗰啲消費財咧 consumer goods 咧？就係嗰啲能夠直接滿足人類慾望咧嘅財貨，即係嗰啲能夠直接咧達到嗰個人嘅一啲目的嘅嗰啲嘅手段咧，我哋就稱之為一啲嘅 consumer goods 消費財。咁消費財我哋有另一個名嘅，就叫做第一級財貨 first order goods。咁呢個名咧，我哋遲啲咧喺唔同嘅一啲嘅處境底下咧，會用到消費財或者係用到第一級嘅財貨咁嘅。咁之後咧，你就會知道係點解㗎。咁佢哋嘅意思都係一樣嘅。咁有啲例子就係可能麵包啊、友誼啊呢啲。咁咧喺呢個例子入邊，我哋可以睇到咧，即係呢啲嘅消費財咧，佢唔單止係一啲實物嚟㗎，佢可以係一啲非物質性嘅一啲嘅財貨。咁總之佢咧，只要係能夠直接去滿足到人嘅慾望或者目的嘅話咧，咁佢就係屬於一個消費財啦。咁第二樣嘅財貨咧，就係呢個生產財 producer goods。咁咧，佢就係嗰啲用嚟生產其他嘅財貨嘅一啲嘅財貨啦。咁例如係一個工廠啦，或者係一隻牛或者一隻豬。如果佢係喺農場入邊嘅話，係愛嚟生產牛肉、豬肉，或者係可能係一個嘅農場。咁就算係我哋可能平時攞嚟炒菜嘅嗰個鑊鏟，其實都係一個嘅生產財，佢就係生產嗰個炒嘅嗰啲菜咁樣。咁至於嗰啲菜咧，先至係嗰啲嘅消費財，先係直接去滿足我哋想食菜嗰啲呢個慾望。咁所有嘅生產財咧，佢都係用嚟生產其他嘅財貨。咁咧，佢哋係不能夠咧係直接去滿足人嘅慾望，佢哋係間接咁樣滿足人類嘅慾望。咁佢仲有另外一個名就叫高級貨，或者呢個 higher order goods。咁佢除咗呢個高級貨之 higher order goods 之外咧，仲有再多另外一個名，就叫做生產要素 factor of production。咁呢3個名咧，佢喺唔同嘅處境底下咧，就都係一樣嘅意思嘅。不過喺唔同嘅處境底下咧，就會用到唔同嘅名咯。咁為咗生產消費財咧，人咧除咗有呢個生產財之外咧，佢都必須要咧係知道一個製法，一個 method， 之後用嗰個製法咧去重新組合佢周邊嘅環境咧，先可以進行到生產嘅。咁例如咧，如果我想食一個火腿三文治啦，咁我必然咧，我嘅價值排行最高嘅嗰個目的咧，就係想食一個火腿三文治啦。咁之後咧，我又要必須相信咧，我係擁有一個
製作火腿三文治嘅一個嘅製法 method， 咁我先會走去用嗰個製法咧去整嗰個火腿三文治出嚟嘅。咁喺嗰個例子入邊咧，如果我哋食嗰個火腿三文治嘅時候咧，佢食緊嘅時候咧，咁嗰個火腿三文治咧就係嗰個嘅消費財啦。咁咧，至於邊啲係嗰啲嘅生產財咧，就係可能我哋攞嚟切嗰個火腿嘅刀啊，或者係焗嗰個麵包嘅嗰啲麵粉啊，嗰個焗爐啊，即係用嚟製作嗰個火腿嘅嗰啲豬啊，或者養豬嘅嗰啲農業嘅一啲嘅農舍咁咯。咁除咗以上舉嗰啲例子咧，大家可能都諗到好多喺頭先個例子會係出現到嘅一啲生產財，咁可以留言咧，可以大家討論下。咁我而家咧就會講第一級財貨同埋高級財貨係指咩啦？咁咧喺生產過程中咧係有分咧第一級嘅財貨、第二級財貨、第三級財貨、第四級財貨、第五級財貨，一路落，有好多幾百個級嘅財貨都得嘅。咁第一級財貨咧指嘅就係咧消費財啊，即係我哋食嘅嗰個火腿三文治咧就係一個第一級財貨。咁咧第一級財貨咧就係由邊度生產出嚟㗎？就係用第二級財貨咧生產出嚟嘅。咁第二級財貨咧就係用第三級財貨生產出嚟嘅。咁如此類推咧，喺越高級嘅一啲嘅財貨咧，佢咧係距離嗰個嘅消費財咧嘅一個生產過程係越遠嘅，越低級嘅一啲嘅財貨咧就越接近嗰個消費財，越直接咁樣去滿足嗰個人嘅嗰個目標啦。咁喺生產財入邊咧，或者生產要素咧，有兩種咧係屬於原始生產要素嘅，即係話咧佢咧就算係一個原始社會，佢係仲未有人整過任何嘢出嚟都好咧，一出現咧可能第一個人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咗有勞動同埋土地 labour 同埋 land 噶啦。咁咧要生產任何嘅消費財咧，我哋都係需要時間咧同埋生產要素嘅。咁呢度講嘅土地咧，唔單止咧係淨係指係土地嘅，咁係包括晒所有嘅自然資源。咁咧總之就係嗰啲唔係由人類咧去整出嚟嘅嗰啲手段咧，咁嗰啲就叫做土地啦。咁仲有一種嘅生產要素咧，係人整出嚟嘅咧，嗰種就係資本財 capital goods 或者係 capital 就咁。咁 capital goods 資本咧就係嗰啲由人生產出嚟咧嘅嗰啲嘅財貨咧，嗰啲咧就係所有都係叫做資本財或者係 capital goods。咁任何個體咧，佢如果要生產任何嘅消費財貨咧，都係需要幾種要素嘅。咁第一種咧就係生產財 producer goods。咁佢咧係有分資本啦，或者係土地，或者係勞動。咁咧之後佢仲要有時間啦，同埋製法嘅。咁所有生產財咧都係來源於消費者嘅。如果消費者佢唔再去覺得一樣嘢咧係一樣嘅消費財咧係有價值嘅話咧，咁咧佢下面嘅嗰啲嘅更加高級嘅嗰啲財貨嗰啲嘅生產財咧，佢哋嘅價值咧都會減少，甚至會冇咗嘅。咁所有生產財咧嘅價值咧都係來源於消費者同埋佢消費財嘅。如果某個消費財咧係冇咗價值，啲消費者唔再俾價值嗰啲某樣嘅消費財，咁佢連帶落去嘅嗰啲更加高級嘅嗰啲財貨，用嚟生產嗰樣消費財嘅財貨咧，佢哋嘅價值咧都會係減少，甚至會變成冇咗添嘅。咁如果某樣嘅生產財，佢咧淨係可以生產一樣消費財嘅啫。咁如果嗰樣消費財咧，佢嘅價值冇咗咧，咁佢嗰個
生產材咧嘅價值咧都會完全係冇咗嘅。咁如果一樣生產材佢係除咗生產一樣消費材之外咧，佢生產好多種消費材嘅，咁可能佢其中一種嘅消費材咧，佢嘅價值冇咗咧，咁個生產材咧，佢嘅價值咧必然係會降低少少嘅，一定係會有所降低，但係咧就可能就唔會變成零啦，因為佢仲有其他可以生產嘅一啲嘅消費材。好似頭先嗰個例子，例如刀咁樣，刀佢唔一定攞嚟切嗰個火腿，佢仲可以切其他嘢，咁佢咧佢個價值咧就唔會完全歸零啊。咁咧，例如可能咧，如果一啲嘅淨係專門攞嚟整火腿嘅機器咧，咁可能佢嗰啲咧，如果火腿佢冇咗嗰個嘅價值咧，咁佢就咧嗰啲整火腿嘅機器咧都會冇埋價值咁樣啦。咁做一個總結啦，第一，財貨 goods 佢嘅定義咧就係滿足人類慾望嘅手段 means， 咁嗰啲咧就叫做財貨啦。第二，消費材 consumer goods 就係嗰啲能夠直接滿足人類慾望嘅一啲嘅財貨。第三，生產材 producers goods 就係嗰啲作為生產其他財貨嘅財貨啦。咁為咗生產消費材咧，人類咧係必須咧重新去整合佢個環境啦，之後先可以進行佢嘅生產嘅。第五，咁係有兩種嘅原始生產要素，就係勞動同埋土地 （labour 同埋 land）。第六，由人咧所生產出嚟嘅嗰啲嘅要素或者係嗰啲嘅財貨咧，咁嗰啲叫做資本或者係資本財 （capital goods）。第七，生產材嘅價值咧係源自於消費者嘅。如果消費者唔再對某種嘅消費材咧係賦予價值俾佢咧，咁佢隨之而嚟佢嘅用嚟生產嗰樣消費材嘅嗰啲嘅生產材咧，佢哋嘅價值咧係必然咧係會下降嘅。第八，生產消費材係所需要咧係以下某呢啲嘅要素嘅：生產材啦、勞動啦、土地啦、資本之後時間啦，同埋製法。